大家好啊！今日西人頻道咧，其實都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咁咧，今日咧，你見到我一個 shot 咧，就已經去到一個咩地方咧？其實咧，我想分享下自己咧喺呢一段時間咧有啲嘢做過啦。咁啊，我最近咧其實就啲牙齒咧都整好咗。咁原因點解？之前咧啲牙齒咧係好多問題啦，包括有牙周啊，有啲牙腫脹啊，因為可能啲智慧齒問題啦。咁啊，後來咧經過一啲嘅介紹咧，咁我就去咗一間牙科中心啦。你估係咩公司咧？咁咧其實我就去咗一間維港口腔啦。咁初咧其實我都去過一啲唔同嘅口腔嘅連鎖公司啦。咁我覺得其實咧我就本人中意呢一啲比較冇咁直銷式嘅一啲嘅服務嘅。咁啊點知嚟到之後咧，就發覺咧呢度咧係完全一啲直銷都冇咯，甚至乎佢係俾咗啲建議俾你啦。咁所以嚟講咧，我覺得咧我係揀啱咗一間口腔公司嘅。咁啊當然啦，主診嘅醫生咧，我係真係極度去，即係好推介佢，即係幫咗我真係唔少忙，甚至我連屋企人都介紹埋過嚟。咁你知啊幾好啦。至於咧，我嘅主診醫生咧幫咗我咁大忙咧，就係佢啦，黎醫生啊。咁咧，我而家咧就入去嗰個治療室啦。呢個咧就係佢第一次幫我去整牙周治療嘅時候咧，就係呢間房嚟嘅。呢個咪黎醫生咯。你話李醫生，咁啊，不過李醫生真係其實都俾面啊，因為難得可以提供間房咧俾我拍一拍啦。咁其實咧，李醫生咧太好，所以佢幫咗我之後咧，我都介紹俾屋企人嚟揾佢嘅，唔揾佢都唔得，係啦。咁所以嚟講咧，我今次咧我真係好想拍一段片咧，係同大家分享下咧，點解我今次要拍一條片，係因為我真係好想將呢樣嘢咧講俾大家聽。除咗睇牙重要之外咧，服務都好緊要嘅，係啦。咁啊，希望大家睇條片會喜歡我今次嘅介紹啦。